可唔可以連翻你上嚟啊，哥哥？我倒數你好萌塞啊呢嚿嘢，好萌塞啊！喂，好萌塞。係聽到嘛？聽到。誒，阿叔啊，唔好嘈，我而家我直接問你，直面問你，我直面問你一句說話，你而家係咪怕你老婆坐監？肯定啦，坐監咪加你實坐噶啦，話俾你聽，實坐噶啦。小賢好，你好。咁如果你想唔坐，叫你阿舅仔喳臨嘔翻嗰35萬出嚟啦。咁我想知道點解我媽要做到咁絕咧？我都係佢親生仔嚟噶嘛。咁你坐監係你老婆啫嘛，係咪先？錢我就冇啦，因為佢已經攞咗錢起屋啦，錢我就冇啦。錢冇你又唔使你還，你舅仔還啫嘛。咁我媽話而家要逼死我喎，我究竟逼死你舅仔咋，冇逼死你啊，阿叔。佢話要逼死我，思燕姐姐，我就想你幫我養我媽，得唔得？我話俾你聽，我指條生路俾你行啊！你舅仔咧就35萬攞去起屋，你叫你舅仔貸翻款出嚟，貸翻35萬出嚟，跟住還翻俾你阿媽，咁呢條數咪冇咗咯。思燕姐姐，如果佢一定要咁做咧，佢死咗咧，我都唔會睇佢嘅。人哋仲有一個仔啊！人哋仲有一個仔啊！我老婆唔聽啊！我真係我都唔想鬧你啊！呢個90後啊！你呢啲無因父義，我老婆唔聽啊！唔係啊，我聽呢啲人有嘅。你呢句話係你真心話係咪？係。咁啱啦！如果你係真心話嘅咧，如果我聽到連佢阿媽上嚟，我教佢阿媽。唔係話交唔交啊？小賢啱啱聽唔聽到咧？佢講話佢細佬讀書讀咗屋企幾多錢啦，喺度好大聲咁喺度點啊！你聽唔聽到啊？唔係話有一句話令到我好心寒嘅，你知唔知咩心寒啊？佢話佢阿媽死咗唔翻嚟啊嘛，唔咩啊嘛。佢養到你咁大，你覺得你忍心咩？呢個忘恩負義呢個人真係，我係你唔翻你我俾個建議你啦，你翻唔翻都算啦，為咗保住你老婆唔坐監，你臨退翻嗰35萬出嚟啦。你如果你再咩噶，人哋將間屋都收埋啊，人哋已經係真係唔睇你塊面都睇下你幾個孫嘅份上啊，人哋都俾咗間屋俾你啦。佢點對住你啊？佢啲人生啊，係佢先俾我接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俾我咁接佢喊啊，小袁。係啊，所以喊啊。喊啊！你咯真係好似80歲嗰啲婦女咁樣，真係都唔知點算。你叔仔、你舅仔嗰間屋咧，而家咧有個部門，總之你唔還錢咧，人哋會去睇下你有乜嘢，有車啊，有乜嘢，慢慢咧會觀察你一段時間咧，佢就會咧就問你噶啦。佢死咗，我都唔會睇佢嘅。你唔使重複講呢句說話啦，你阿媽咧都係當生少你一個嘅，你唔使擔心。我睇依家估計佢已經入咗你直播間啦。入咪啱咯？哎呀，啱啊！你講多句，你講乜嘢啊？佢話佢媽已經佢入咗你嘅直播間。我估計佢已經入咗你直播間噶啦。你啱先講多句，你好乜嘢啊？我好生寒，生好寒啊，好鬼生寒。再對上嗰句。唔係啊，我就係聽呢句啫。佢話佢好心寒啊。再對上嗰句。其實你有冇覺得好似佢依家佢嫁咗俾佢老婆嘅舅仔，真係佢嘅兄弟啊？有冇覺得啊？我所以咪話忘恩負義咯。你好心寒係咪啊？你唔通嗌佢拆咗間屋佢咩？係唔會，喺呢度拍賣。我同你講啦，你起之前，我就係問你一句，叔，我問你真心問你一句，嗰35萬係咪你老婆話俾佢細佬起嘅？係冇得還㗎，係咪？我點會咁忘恩負義？大家都一屋佬。阿叔啊，係佢自己，係佢自己將事情做緊。阿叔收聲，阿叔我問你，你係咪你老婆同佢講嗰35萬係送俾佢細佬，冇打算還嘅係咪？借俾佢嘅，借俾佢嘅。咁點解唔還咧？佢貸款還咪得咯？就係問題上我話，問題上依家。屋企又冇我老婆屋企人又攞唔出貸款啊，叔，貸款啊，識唔識啊？你鄉下嗰間可以用貸到㗎，貸得到㗎，貸得到㗎。講喺度詐傻扮懵啊！你同佢講咁多句，你鄉下嗰間起咗35萬嗰間係可以攞去貸款㗎，叔。唔係話我嫁咗俾我，即係你冇讀書咪大晒嘅，你冇讀書咪大晒㗎。我老婆幫我生咗3個細路仔。有邊個女人唔要幫我生？其實佢就係想同佢嗰個細佬搶佢阿媽啲錢。呢個係細佬係唔搶㗎。我知道，但係咧係佢喺佢嗰方面，佢覺得佢阿媽益晒佢大，所以佢由細到大佢有條刺喺度。佢呢個人咧係好自私嘅一個人。男人老狗喐啲就喺度喊。第一點，第二點，當一件事反面嘅時候，佢會將佢媽媽含辛茹苦養大佢所有嘅好，佢全部唔記得晒。就一件事佢又反面嘅話，佢阿媽死都唔去探佢。呢一個男人真係唔係人嚟嘅，我就係想上嚟鬧佢嘅啫。你唔好喊啦，鱷魚嘅眼淚，收下你啲氣啦。我係你阿媽咧，我就揾個律，我就1、2、3咧就收翻你間屋，跟住1、2、3咧就講晒呢一家五口。其實讀書真係好慘㗎，話佢老婆會坐監，佢都信嘅，諗下。其實針呢啲就係佢對，即係你哋差距嘅問題。佢唔係唔明，其實佢唔明，佢詐傻扮懵。呢啲人係唔明做呢啲嘢。我話俾你聽，佢真係唔明。
佢係100%唔明，佢真係唔明。我話俾你聽啦，佢細佬嗱，我同你講，佢細佬由始至終未鬧過佢一句，未話過嗰一句，未有同佢扯嘅一句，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咧，佢細佬深深咁樣明白，同佢講任何嘢係冇辦法講得清楚嘅，一句説話都講唔清楚。係啊，我好贊成你真講呢一句啊。對於呢啲人，佢細佬唔睬佢啊。唔係，你哋唔好，你講乜嘢哥哥？我就係想我媽聽清楚。如果佢唔俾錢接我連我爸個神位我都唔俾佢哋拜。你話佢衰唔衰？呢啲係人嚟嘅。即係擺喺你哋嗰度嘅個神位。係啊，我係大仔啊嘛。佢咁樣要脅啊，要脅佢阿媽，你話佢衰？唔拜人位咪拜墳頭咯，使乜一定要拜神位啊？阿哥哥，你係咪傻傻地嘅真係？即係佢依家嘅意思咧，佢阿媽咧就唔單止嗰35萬會俾翻佢阿媽，佢仲要佢阿媽俾翻本存摺佢。係啦，你攬住個神主牌啦。佢而家就係想要挾佢阿媽嘛？你話幾衰格啊？啲咁嘅人。嗱，我同你講，我話俾你聽啦，其實咧真係㗎，真係做親戚咧做得好似咁樣，真係好辛苦嘅，真係好辛苦好辛苦。你都有冇人性啊？阿叔，你阿媽啲錢啊，佢冇辦法聽得明啊！你阿媽啲錢係棺材本嚟㗎，你做咩咁樣對你阿媽？你真係唔係人嚟㗎。成日都話要攞翻本銀行簿。你諗下佢老婆咁都啃得佢落嘅話，咁佢個老婆都唔方係好嘢嚟嘅。佢兩公婆夾埋就想咧掠佢阿媽水，雖然佢細佬唔同佢計較，但係佢已經係假想敵，佢成日係咁樣為小人之心去諗佢細佬。佢冇當佢個仔咩？你聽我講啊，佢冇當你係佢個仔，佢就唔會每個月俾3000蚊你。冇當你係佢個仔，佢就會俾，佢就唔會俾多啲錢你咧，放喺你個婆度。成日俾間屋佢住咧，小圓。3000蚊。所以你話佢其實根本講唔通嘅。嗱，我同你講啦，小圓你根本其實你嗱，我同你講根本同佢講定道理係冇辦法講得通。你諗下佢細佬一句説話都冇講，接走佢媽啦。你細佬一句都冇講係咪？冇講。人哋細佬點會講嘅？人哋細佬文化咁高，同你因為今日佢細佬未關注我嘅，關注下我啦。好多人冇關注我，我好流量嘅關注下我。因為佢細佬唔係睇佢唔起，而係真係即係兩個人冇辦法，即係可以説話講到一塊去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即係説話講唔到一齊去啊！佢細佬感受肯定同針你一樣嘅，點樣講佢都唔明，咁費事講啦。我講多兩句落去啦，阿姨啊，你叫佢媽上嚟啦！你係咪想叫你媽上嚟？阿姨啊，你聽住，我講多兩句，阿針針你幫我講咗兩句，我落去啦。呢個90後阿針針，阿針針唔好意思啊，阿90後嘅阿媽，你聽住啊，阿姨，你聽住啊，呢個衰仔咧，你話俾佢聽啦，1、2、3講佢一家5口出去，你攞翻間屋。唔好俾佢住，佢話攬住個神主牌，佢話咧你聽到嗰隻怪物，啱先聽到嗰隻怪物，越聽越翳，瞓着咗啊，都俾佢翳醒咗，真係細估唔到呢個世上有呢啲咁仔女嘅，真係我真係我都幾廿歲噶啦，未見過咁衰嘅仔女啊，樣樣都係衰嘅。世界上咧，只係其中之一個咁樣嘅仔女啊！真係未見過呢啲咁仔女嘅。點會未見過咧？就家陣先見。你見過第一個係咪？我周邊嗰啲人冇咁，真係未聽見過咁，亦都未見過咁。咁我問下你哋啦，你哋有冇見過咁樣嘅仔女嘅？個老母，你應該要養個老母啦！呢個時候，個老母仲要幫你養仔，人個老豆養仔，仔養仔啦，佢養埋孫啦個老母。嗱，一個個練啦，嗱，我睇係練得到佢啊！你問下佢啊，嗱，喂，唉，倒數第一咪。我評論嘅啫。哦，你評論嘅男人嚟噶啦，我都係練你個。喂，連個細路考。係你好。喂。係你好。喂。哦，呢個就哥哥又俾人練咗落去咯，跌咗落去。你好，哥哥。喂。喂。你係邊個？我係848781。啊，你好，哥哥。係，我真係諗唔到咁嘅，真係，哇！我都係為人父母，邊度諗到有咁經典嘅人嘅，真係由頭至尾冇講過半句個老母養育之恩，老母養大你，淨要養埋你啲孫，都淨話個老母嘢，都淨話個老母。佢就一直係覺得佢媽咪係偏心嘅。佢正叫偏心，係你自己頓考唔到，讀唔到書，你正叫怪個細佬係咪？未見過咁蠢噶，我兩個仔，我都有兩個仔，我個仔有兩個仔，你會唔會偏心？唔會，嗱，佢邊個調皮就肯定係做父母，肯定係同好聽話。上進有上進心嗰個好啲，但係喺大是大非面前啊，絕對唔會偏心，因為我係個硬調皮嘅仔係我生佢嘅，冇理由偏心噶，係咪？嗱，你等下你練佢，你聽聽佢啦，我倒數第一咪，你聽聽佢啊嗱。你啦，喂，係咪你啊哥哥？係我。係咁你嗱我由頭至尾都聽住你講，你正常噶，你阿媽呢個到咗呢個年紀，你應該係你養阿媽，你阿媽幫你養埋你啲仔，你都淨係覺得理所當然。你細佬讀到博士後，你隻眼紅嘅細佬係你自己笨蠢，讀唔到。你應該祝福個細佬。我好偏心啊！我媽媽好偏心啊！偏心？呢啲叫做偏心啊？呢啲唔係偏心係咩啫？
哥哥，你係咪想你解決問題嘅？你如果搞掂後我有呢啲責任，我絕對。你哋話係咪先？你仲要咁偏心？你睇下直播間有邊個幫你解決問題㗎啦？你睇下直播間有邊個幫你㗎？嗱，你咁樣啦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你細佬咧唔撩你嘅，你咋林咧，如果佢要求你攞翻嗰35萬嘅，你攞翻嗰35萬俾你個媽咪，咁以後唔聯繫就算數啦。你幾公婆，你同你兩公，你同你老婆兩公婆咧，就自己過加埋你外母幫下手。從此之後咧，你就過你嘅，佢就過佢嘅，就算數啦。唉，真係小交有恩啊！我都服咗佢。你明唔明啊，哥哥？我份糧都唔夠用，你嗌邊度揾35萬？唔夠用嘅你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老婆做出呢啲嘢咧，佢係違法嘅。係啊，冇錯啦。佢係違法嘅，唔夠用，我哋就唔能夠話我咁樣去攞人哋啲錢嘅喎。你好啊，小毛。啊，小賢姐姐你好。係，我都係我想講兩句。因為佢血肉生出嚟㗎嘛。咁問題係啲錢唔係你攞咗啊嘛，啲錢係你舅仔啊嘛，你老婆攞咗啊嘛。我都有，唔係啲錢你應我應該都有份㗎，你話係咪先？佢兩個仔，搞到18。我同你講，啲錢咧係我嘅，我中意俾邊個就俾邊個，唔係話一定係你嘅。我就算我有幾個仔都好，我自己用晒嘅就係我嘅。你好，小毛。我都有份㗎喎。你點會有你阿爸有份，咁你攞咗嗰30幾萬係咪？你阿爸有冇份都好咧，咁當時咧啲錢係喺你媽手上㗎嘛。你好，小毛，你講啊。我想同我靚仔講句啊，其實我諗住你嗰個死閪佬係咩佬嚟嘅？又封號啦。跌落去。整個過程你冇一句係人話嚟，真係㗎，冇一句係人話嚟。你好啊，抗世界。好多做父母嘅心。係。你講下嘢啊。阿哥哥，其實你媽都已經雖然係供咗你細佬讀書，但都有俾咗間屋你啊，大家咪平分咯，都係平分。咁你讀唔到書，咁你媽都已經體諒咗你，同幫晒你啦。佢有冇幫過你細佬啊？聽到嗰啲我真係好心寒。真係㗎，我自己都有一個仔一個女。喂，90後哥哥，我終於我理順咗啦，我聽晒你嘅故事啦。嗱，我想同你解決問題啊。首先一樣嘢啫，你約你媽媽傾一傾。其實咧，我同你講，你其實有個咁嘅媽咪咧，其實你已經喺經濟上幫咗你好大嘅忙噶啦。即係喺之前未發生前面嘅事咧，唔單止錢放喺你手上啦，屋俾你住啦，每個月仲供你啦，啱唔啱啊？咁你但係調翻轉頭，其實你一步一步塞自己頭。明唔明白？如果你善待你媽媽，而且咧就尊重佢老人家嘅意見咧，其實你唔至於走到呢一步嘅。其實佢嘅幾十萬放喺你老婆手上咧，其實呢個老人家都冇打算話攞翻走噶啦。即係只要你不斷咁善待佢啫，可能佢百年歸老啊，或者係佢以後就歸你哋噶啦。呢個冇必要再傾啦，小姐姐，你睇下幫我約我媽上嚟。如果佢真係做得咁接近咧，佢8年後我都唔會睇，我都唔會俾佢翻嚟拜我爸。唉，唔睇就唔睇啦，你唔好再約你媽啦，唔睇就算啦。唉，我幾廿歲，我聽到幾難受啊！有冇約先啊？咁樣約嚟做咩咧？約嚟做乜嘢啊？你邊有決定我約嚟做咩啫？約嚟做乜嘢啊？約嚟做乜嘢？點約啊？約嚟做乜嘢先啊？你咁樣約，好似唱大戲咁樣，你話幾心痛啊？你約嚟淨係等阿媽心死。你話俾我知邊個心寒啊？嗱，我連晒呢啲人，我睇下邊個咧？我睇邊個係佢阿媽。有人係嘅就連冇嘅唔好連，哥哥。嗱，呢個努力賺奶粉錢啊，連下你啦，連唔到啊，唔知做乜鬼啊，連唔到人啊。你好，喂，連唔到人喎。喺度。嗱，呢個連下呢個啊，嗱，喂，你好，倒數第一咪。我上咗嚟，晚上好，小姐姐。係你好，邊個有回音啊？用幾個電話嚟傾偈嘅？喂，唔係我吧？唔知邊個？唔知邊個啊？放我落嚟啊，小袁，放我落嚟。你睇人哋幾廿歲嘅叔聽到都咁心咁難受，唔係講笑。小袁啊，小袁，我覺得我幫呢個哥哥講嘢，佢話佢阿媽偏心，我都覺得佢阿媽偏心，可能佢生佢嗰陣生少咗啲嘢俾佢，講啲嘢咁都得嘅，係咪啊？嗰陣你講下。小袁姐姐，係點解你今晚咁遲先連我上嚟嘅？我而家連你，對唔住啊，啱先睇到你啫，你唔好姓賴啊！冇嘢，好掛住你啊！好心寒啊，係咪啊？聽到，屌！係啊，聽到個心都噏埋啊！其實咧，我想講一樣咧，其他嘢都唔想講啦，我淨係想佢開口埋口又話8年後唔去拜你，又話唔俾個神主牌，又話唔俾，哇！呢個哥哥都好缺乏安全感，同埋好缺乏嗰個。使唔使咁俾睇佢啲孫啊？你話啦。然之後咧，最後一句我仲想講埋呢句，我就走啦。
慶幸佢媽咪有個細佬，有個細仔，嗰個就仍然都係啦，廢柴嚟嘅。唔能夠講呢個字啊，影響我好啊。好啦，我唔好意思啊，真係好危險嘅，封10幾日嘅，唔好意思啊。我走啦，我走啦。我你可以走啦，我終於連哥哥仔，你好咗自為之啦，好自為之啦嚇，拜拜。呢件事情咧，我覺得咧最應該練嘅就練佢細佬上嚟，連佢媽媽都冇用嘅。會刺激到啊！我唔夠膽練啊！如果練呢啲嘢嘅話，唔係練佢細佬一上嚟就知係咩事噶啦，佢細佬先做噶啦，係咪？係咯，哥哥，你知道佢係俾人哋，即係冥頑不靈啊！哥哥講嘢講到唔明白嘅，哥哥。狗哥喺邊度啊？你咁樣好唔好？嗱，你話練咧，我就唔練噶啦。你可以約你自己約你阿媽上嚟，但係咧，如果幾廿歲你咁樣刺激嘅話咧，真係好陰功噶。你自己約啦，小圓冇電話費啊，自己約啦。約你細佬上嚟，一齊你個細佬連一句話都唔同佢講啊！細佬知道講嘢，跟住正係有人講話牛鼻，唔係啊，依家因為乜嘢咧？應該佢媽媽就唔識話去冇意起訴佢嘅，應該係佢細佬出嘅主意嘅。呢個哥哥仔我同你講，依家你細佬都做緊嘢噶啦，話你知。俾足你面噶啦，依家冇拋你5個出嘅人。你看呢個叫做卡丁卡嘅。你頭先講嘅乜嘢？成早排唔俾你細佬，同埋你媽媽乜嘢？俾你細佬聽到呢句話，我同你講，你屋都冇得住。你信唔信啊？你信唔信你細佬掟出嚟呢啲嘢啦？我即係我連你嘅啫。你好係卡丁卡。係咁樣嘅。我想揾翻個男士，有啲嘢想問下佢。你問下佢啊嗱。未關注我嘅關注下我啊喂！咁多個號你唔關注我嘅，我冇推流嘅直播間嗰啲兄弟姊妹未關注嘅喺邊度啊？喺我個頭像嗰度點擊關注，點擊關注啊！你好啊，男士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你媽媽一直咁幫你，咁你就係為咗借啲錢俾個舅仔同你媽媽反咗面，咁你媽媽跟住落嚟唔再幫你，咁你會唔會覺得冇咗持續性嘅嗰個你媽媽對你嘅嗰個關心啦，同埋對你金錢上面嘅支持，你可唔可以？我自己都唔知。唔好話呢樣嘢咧，姐姐仔，你頭先有冇聽到佢講㗎？佢媽媽乜嘢之後？見都唔會去見佢啊！我知道，因為我都係。如果係我嘅仔啊，我真係拋食唔講啦。唔係，奶粉錢啊，係咁樣嘅。我都係一個90後，我想換個電話俾佢先。傾下